大家好啊！今日5月26號，咁啊星期一嘅朝早，咁就上個禮拜就講過啦個市啦，咁啊小心啦，做好少少防跌嘅措施啊。咁啊係啦，你睇下星期五咧又出新聞啦，咁啊 Donald Trump 又講同歐盟嘅溝通嗱冇乜效啦，就簡單啲講就再加50%嘅關稅，又係靠客先嘅。咁啊睇下最後會唔會跪低啦。咁所以個市啦，我覺得冇好似之前喺美股冇好似之前點樣咁誇張咁樣冧落嚟嘅，但係其實都已經唔係咁開胃噶啦，見到咁嘅 pattern。咁啊，我再講嗱美國嗰邊係咁樣嘅局面啦。你見上證呢邊係我係比較擔心少少嘅。咁啊又係啦，之前講過喂，其實你1點、2點、3點、4點，我以為要上噶啦，但係你突破唔到啊！你咁樣仲要破埋底咧，你成個雙頂咁啊，短線雙頂出咗嚟，雖然你卡喺20天移動平均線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裂口，我覺得係值得挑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即係覺得係會攞落嚟試一試呢啲位嘅。咁啊，3315係啦，至到3325呢10點。咁啊，我覺得呢個都幾關鍵啊！如果上證咁樣補埋落去啦，咁就要留意，到時我先至會小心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呢段時間咧，點解話恒指咧，我係要小心抗跌咧？因為好多個唔同嘅因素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再當然最重要啦，就係個 sector 啦，個板塊啦。咁啊，你睇今日個板塊其實係即係上星期4、上星期5個板塊。咁啊，呢啲 material 商因為金破位啦，銅破位啦。咁啊 healthcare 做得好啦，能源石油咬翻上去啦。咁啊，但係好多我哋睇緊嘅啲主力嘅重點啦，恒指啦、IT 啦，零即係冇升跌啊。咁啊公用啦、CD 啦，喺晒個底度，即係其實個市係橫行嘅一個格局。我哋再嚟睇啦，上個禮拜5 intraday 香港呢邊啦，healthcare、financials、CD、恒指、公用 IT 應該喺IT 喺下面。咁啊，所以基本上你冇乜明顯嘅方向睇到出嚟嘅橫行嘅一個格局，但係咧美股外圍係 gap down 啦，就算陽燭大都係收跌啊，跟住上證咁樣冧落嚟啦，咁所以我覺得要小心一個位咧，就係我覺得向上你諗乜上證咁樣跌落嚟，其實你向上好難 expect 佢直接打穿啊。咁就當然啦，我有講過我係比較有一個位覺得幾樂觀啦，係啦，就係我睇可唔可以畫出嚟先。咁調翻轉啦，嗱，如果首選當然係佢直接就上啦，呢個係我最樂觀嘅 scenario。但係啱啱講過啦，外圍嘅環境我唔覺得會咁樣發生。咁你話要試咧，咁之前開過牛熊啦，好多位置啦，234呢一個位咧係一個重火力位嚟嘅，咁所以我自己覺得牛下機會係大嘅。牛上當然係可以啦，咁牛上咁個情況就同第一個 scenario 一樣啦，咁我就唔畫牛上去。拗下上嗰個情況啦，咁啊向下打落去啦。咁我之前 expect 一直同我自己內心啦嗰個 scenario 係打上嚟229，再打埋殺晒啲牛證係啦，殺晒啲牛仔啦係啦。我係覺得我本身嘅 scenario 我係預咁樣嘅，所以我咧一路都話樂觀啦。我覺得要畫出嚟啦，大家可能會明多少少。我成日話樂觀點樂觀啊，點審慎啊，係嘛？咁好啦，呢兩個係我覺得會行嘅 scenario。我覺得 scenario 2咧係最大可能性嘅，係啦。咁唔排除有 scenario 1。咁例如好多嘅北水啦，阿爺講到開到聲啦，係啦。咁但係最重要都係2啦嚇。好啦，個問題就嚟啦。我點樣預防呢一個嘅我哋叫黑天鵝咧？如果真係向下直接打穿關稅戰，我好嬲開火又打仗又勝，係啦，真係落到嚟都有呢個可能性啊嘛。咁所以點解一路以嚟每一日拍片我都話守住我哋嘅個股嘅陽燭，就係咁解啦。咁去翻我哋 watch list 啦，守住陽燭低位係啦，隻都係咁樣守噶啦。你見我都話啦，上個禮拜5我上個禮拜5朝頭早8點鐘錄噶嘛，我好想走貨，一穿下面我就走噶啦，但係佢又冇穿到。隻857就係啦，係啦，我嗰時 expect 石油可唔可以會回翻落嚟咧？係啦，想走噶啦，佢又唔俾我走。1919又係啦，喂，我好想走啊，佢又唔俾我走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啲就係我個心態咧，就唔係同呢隻股好似捱緊日子咁樣，係啦。反而我想踢走佢，大概係咁升，我組合開心，係啦。
唯獨是咧係隻小米啦，我排咗價啦 set 咗啦，咁佢真係穿我就走啦。咁啊所以變相IT 就減咗磅啦。咁同樣地冇計嘅，咁啊因為個 sector 上 IT 唔係話又唔係真係咁靚仔，呢度升啫喎，你仲要記住我哋 Nova 係佢自動踢走咗啲貨源歸邊成交唔夠嗰啲股係啦，個 IT 成個 sector 啦，今日即日咧係零啊，冇升跌。係啦，即係升都係啲假象嚟嘅啫喎。IT 本身佢有0.07% 升，咁所以呢個要值得留意咯。咁所以IT 走啦，我啊覺得還好嗱，情有可原咪當換馬咯。咁所以都係啦，去翻恒生指數啦，我覺得prepare 定向下行嘅風險啦。跟住你話期權倉位下個月都係23,400㗎啦。咁啊唯獨是牛熊啦，我都係逐關睇。打落去咧，你見呢度233係好重貨啦，咁我都係逐關，我都係100點咁 mark 嘅。你睇下23453係一個間貨比較重嘅牛證位啦，23328啦，咁所以我 expect 我都係逐關睇百幾點咁睇。咁呢個就係期指方面嘅操作。咁另外如果你話有冇啲乜嘢仲可以貼呢跌市上，咁就黃金啦，係啦，咁黃金破位係幾靚仔啦，咁我已經 mark 低咗。掹翻上去都係破位，咁屬於靚仔嘅，咁所以隻1787打咗啦，係啦，咁未打咗未啊？120個排100，又未打喎，仲喺個倉度，係啦，咁呢啲又係啦，嗱我隨時我走噶啦，我已經預冇噶啦，咁再 check 個倉啦，聽日，依家錄緊片嘅時間係12點幾啦，係啦，咁我覺得開市咧。商品上咧，除咗黃金之外，仲有一隻咧，就係啱啱講嘅銅啊，即係銅橫行咗好耐都破位噶啦。咁所以如果你話銅的話咧，但係 Nova 上個 material 啦，排得 top 嘅咧，咁就係隻12500咧係有銅嘅。呢啲係嗰啲又係啦，妖黃金股，中國黃金國際排得點講咧？因為黃金係 consolidate 緊突破，但係佢已經係以咁樣 historical high 啦。我係好似上個禮拜五話齋，我係有少少嘅保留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你去到啱啱 sector Nova 嘅 sector 358啦，我就知係隻江西銅，但係江西銅咧排到咁後咧，我逐隻 mark 啦，即係12500咧係有色礦業係啦。咁佢咧就有做銅啊係啦，銅啊金啊係啦，咁你見好多呢啲嘢，咁或者1208都有。係啦，咁五礦直頭就係勘探開採，係啦，仲簡單啲添，冇咁多複雜嘢。咁即係個含金量嘅成分係大少少。亦啱啱12500好多上下游太多啦，太多業務唔夠專啊。咁所以呢就會 mark 住啦。咁聽日星期一開市，一陣間開市嘅時候咧 intraday 可以留意住。係就銅價，當然你睇埋銅價點走先啦。如果銅價冧咁當然唔好 mark 呢隻啦。咁睇餸食飯啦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商品咧，我又係可以去留意嘅。咁當然比特幣啦，開始回翻落嚟啦。咁我自己會試下睇下下邊去到呢啲位會唔會有啲 set up 有 bull flag 做到出嚟嘅，咁咪加下注咯。咁難得去到歷史新高，咁但係就上到嚟唔夠力啦，呢個都係值得去留意嘅。咁係啦，呢個要值得留意，因為即係點解調翻轉個 concept 啫嘛。我喺下邊上到嚟，我自己都冇乜信念，咁所以有幾多人係呢一段內有信念咁揸上嚟咧？反而 historical high 突破，如果高追會唔會接火棒咧？咁同樣地唔好忘記，比特幣只不過或者係啲 coin crypto market， 只不過係另一個莊家嘅遊戲。咁但係個莊家係有散戶份咁解啫，係啦。咁但係都係好，都似隻學我當佢世界股嗰度，當佢商品世界股咁操作就最好啦。咁所以我自己睇比特幣的話，我以前信念咪大啲嚇，但係滑鐵盧過一次之後咧，我自己就比較小心，當佢商品咁樣看待，就唔係信仰啦。總之咁，所以呢個睇位都係同人哋睇餸食飯，但係我自己嘅 priority 係排黃金礦銅礦係黃金同礦同銅係最高啦，石油第二啦。咁所以857啦繼續留意。咁冇貨的話，我都亦都可以睇857嘅 intraday 嘅。咁另外一隻零跑汽車都有 signal， 但係我自己覺得隻 CD 未 ready 咧，我就唔加注啦。咁今日講到呢度比較長氣比較沉少少，但係希望大家對我嘅嗰個 point of view 咧係清晰啲。咁唔係一個咩股票建議嚟嘅，咁純粹係功課上同大家對一對。咁睇下大家嘅睇法同我哋有冇分別啦，係啦。咁我聽日同一時間再見，拜拜。